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Big Dog Channel。喺冬天，我哋會偏向想食啲熱辣辣嘅食物。今集我哋帶 Taco 一齊去食煲仔飯，大家要記得睇到最後啦。今日我哋嚟到 D2 Place， 咁啱遇到玩具反斗城嚟到 D2 Place 擺 promotion。呢個恐龍好出名噶，呢個恐龍，個蛋入邊有隻恐龍會喐下喐下噶，會破殼而出噶。都係唔講咁多無聊嘢啦，我哋搭 lift 上3樓。咁慘聲，3樓。到啦，我哋就係想嚟呢一間九龍九記。狗客人要坐出面，不過我都覺得 OK， 因為出面打卡靚啲，座位都闊落啲。坐定就可以點餐啦，餐廳係用 QR code 嚟點餐。餐廳嘅名物係煲仔飯，但除咗飯之外，亦都有麵做選擇嘅，叫做煲湯麵。我一場嚟到，當然係揀煲仔飯。食物到，由於煲仔飯製作需時，大家要預煲仔飯冇咁快可以上菜。好啦，真係有飯焦喎！係Taco爸，你嗰個有冇飯焦啊？有啊，豬手。係樽裝可樂啊，好耐冇飲過啦。玻璃樽可樂好珍貴啊，飲一啖都冇咗咁多。滑緊飯焦啊！食完午餐，我哋就去 D2 嘅天台花園影聖誕裝飾。剛才我哋食煲仔飯嗰間九龍九記係位於 D22， 要過一條街先可以行返去 D21。依家我哋去頂樓嘅天台寵物公園。Taco 唔好露住，你行唔到樓梯我都唔知點算啊 Taco。有冇開啊？有啊。今年 D2 Place 嘅聖誕裝飾嘅主題係聖誕火車，用色鮮豔，感覺好似 Toy Story 嘅風格。不過 Taco 仔都唔想陪我影相，佢想同其他狗仔玩多啲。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祝大家有個美好嘅2026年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